早晨，今朝想分享一本書，叫做《持續的技術》。你有冇試過新年咧就話要減肥，結果做咗幾次 gym 就冇做啊？有冇試過話想學英文，買本書翻嚟之後咧就碰晒塵呢？話想早啲瞓喎，但係點知夜晚就走去煲劇，煲到3點，係咪好熟呢？然後你就會開始話自己冇意志力，但係呢本書咧就想話俾你知。你用錯咗方法。作者係一個醫生，佢用腦神經科嘅角度研究點解人做唔到嘢。佢發現呢，原來單靠意志力去堅持，根本就係違反人性。點解呢？因為意志力係一啲好短、好快用完嘅能力。如果你單靠佢死撐呢，遲早有日你會崩潰嘅。咁點算呢？佢話要用個腦裏面嘅自動機制，即係話將習慣設計到個腦呢，唔使點樣諗都會跟住做，就好似你返工行同一條路咁樣，對腳呢自然就識行噶啦。呢個呢就係我哋想要嗰個效果。作者呢就提出咗4樣嘢可以達到我哋想要嘅效果。咁佢呢就係場所、時間、動作、言語，聽落好似好理論喎。咁我哋逐個講啦。第一，場所，當你想做運動嘅時候，咁就揀個固定嘅地方啦，可以係客廳、露台，總之呢，每次都係喺嗰個地方。點解呢？因為當你一企啱嗰個位嘅時候呢，個腦呢就會自動進入運動模式，個場景呢會提你，你唔需要自己逼自己嘅。第二，時間，唔好貪心，唔使話規定自己一定要做1個鐘，你只需要話呢，每朝早刷完牙就做，又或者每晚10點左右呢就坐低要寫嘢。咁樣就已經夠具體、夠短、夠穩定噶啦，係咪好簡單呢？啱就得噶啦。第三，動作，將個習慣呢變到好似條件反射咁樣，例如你想寫日記。咁呢，你就打開本簿寫3行之後收工。唔使諗啲好深嘅嘢，亦都唔需要咧將啲字寫到好靚。總之呢，你寫完就得噶啦。重複呢啲動作，咁慢慢呢，佢就會形成習慣噶啦。第4，言語，呢樣嘢呢就好多人都會忽略，但係呢就好重要喎，因為呢，佢能夠幫你自己個腦編寫程式。你可以咧喺台上面寫張紙仔，寫住今日要進步，又或者做一件事之前喺個心裏面咧就同自己講，我做得到嘅。唔好睇少呢啲嘢喎，佢真係會改變你嘅心態噶。當你將呢4樣嘢 set 好咗，你就唔需要咧用意志力嚟同佢搏鬥噶啦。個腦咧會自動波行落去噶。作者仲做咗個研究，話用呢個方法嘅話咧，持續成功率可以提升8倍，係8倍喎。即係話10個人裏面咧有8個人係 work 噶，做到噶。咁個秘密係咩啊？秘密就係唔使諗咯。當你唔需要諗，你做唔做到嘅時候呢，你自然就會去做噶啦，因為呢個系統幫你決定咗啊。講咗咁多，就不如試下做啦。第一步，揀啲小習慣，唔好揀嗰啲要減10磅咁勁嘅目標啊。揀嗰啲每日飲多2杯水啊，瞓覺之前拉筋啊，寫日記寫幾行啊，咁樣得唔得？夠易咁開始咯。第二步，設定一啲場景，諗清楚喺邊度做，同埋幾時做。例如每朝早起身喺廚房刷完牙之後就飲水。越具體越簡單越好。第三步呢，就係設計你自己嘅金句。可以係好好照顧自己，每日都有進步。今日呢又做到啦。中意乜嘢就講乜嘢。每次開始嘅時候呢，就自己默練幾次。第4步呢，簡單到極致。唔使做到好完美嘅，做到呢就 OK 啦。之前講過嗰啲寫日記啊、拉筋啊、飲水啊、
乜嘢都得啦。總之起步嘅時候咧就輕鬆啲，然之後連續做3日，嗱只係3日啫，3日之後咧你就會 feel 到自己有啲唔同噶啦。嗱，呢本書最勁嘅地方係咩呢？就係佢話俾你知呢，持續就唔係靠天分嘅，佢呢係可以設計出嚟嘅。嗱，你唔使呢變成好似超人咁樣嘅，你只需要呢砌好個系統。當個系統係好嘅話呢，你自然就會成功啦。咁下次當你再想放棄嘅時候呢，就唔好再話自己係廢啦。嗱，你只需要問：咦，我有冇 set 好個場啊？我啲時間啲 timing 好唔好啊？個動作會唔會太複雜啊？調整下，再試下，咁跟住就得噶啦。嗱，記住一句，將個習慣放喺適合嘅場景裏面，咁3分鐘熱度呢樣嘢呢，就唔會出現噶啦。嗱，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呢就到呢度，希望呢本書可以為你帶嚟啟發。我哋下次見啦。多謝你嘅收聽，唔好忘記按讚、訂閱、撳鐘仔，咁先可以好容易揾得返我哋。下次見。